先老闆見到我即刻攬住我啦，要攬住，要攬住掛住。冇辦法 Hello，好開心啊！偷偷地出嚟直播，因為我係啊，因為我媽啦、我姨、我女去咗水上樂園玩，係我哋咁我哋就可以偷出嚟一安陣。排咗佢哋去玩，咁我哋就可以出嚟。阿女安排得幾好係，我大女帶咗兩位老人家分享下先。 Hello，噔噔噔噔，嗱，窗 B 專場，佢要反最我吧？終都係偷偷地直播兩場。聽日就係真係冇，今晚開始我都唔會再直播噶啦。但我今晚要落去行街， Really？唔播啦！你想俾阿媽殺咗我哋？入咗嚟嘅朋友仔，同我哋 say 個 hi 先。琴日等到我哋翻去先食燒肉， 11點幾12點，好係咯，彩有開咋，有開都唔緊要啊！冇開就大鑊啦。冇得食就死啦！好殘啊！我個樣腫晒，今日皮膚都係好好。但係都因為都係靚嘅。嚟緊嘅關係啊，成個人腫晒啊皮膚！Hello，好大家好，快啲入嚟先。要用呢個辣瘡 B 救一救突然間先。我要揾啲 group 出嚟有啲難度，打 EB，太耐冇全部都係聲 EB。關鍵字係咩啊？睇下先。我睇下有先。咩關鍵？貴婦級護膚貴婦級護膚。 ，yes。入嚟嘅朋友仔 say hi 啦！今日嚟到韓國咧，係我最後一場直播嚟嘅。嚟到冇可辣瘡 B，我係冇可能真係唔介紹，我嗰個諗咗一陣㗎啦，所以我都係要做一場。要嘅，我個主場嚟喎呢度，冇錯。俾翻佢俾佢，褪翻出全部同我嚟行開。先。OK，褪翻出嚟。我哋不停。記得留言搶咗優惠先，貴婦級護而家香膚港係幾點啊？ 1點37可能分。都食完 Lunch lunch 喎，但係唔緊要嘅。 Hello，Angela，Angel。 Hello，大家好，快啲入嚟先。好啦，嗱，今日咧我哋講一講會有一啲好正嘅優惠，因為我咧喺英國翻嚟韓國咁遠咧，專登嚟做一場直播咧，梗係要爭取到一個好正嘅優惠。頭先同老闆傾咗㗎啦，我話我山長水又遠英國翻嚟啦，一定要有一個好好嘅 promotion 咧俾大家嘅。咁有咩 promotion 咧？咁如果我哋非會員咧，一張單賣夠2000蚊咧，都可以有9折嘅優惠嘅。而我哋嘅會員真係 VIP 會員咧，咁係買滿5000蚊咧就有8折，滿8000蚊咧有7折， Oh my god！只限我哋嘅 VIP 會員。咁 VIP 會員係點樣嚟嘅咧？一張單買滿2000蚊就可以成為我哋嘅 VIP 會員，所以新客人咧先買咗2000蚊先，咁跟住埋咗單之後嘅咧，你哋就可以 join 到我哋嘅 VIP discount 㗎啦。咁優惠期係幾耐呢？只限3日。只限我哋只3天限。3日，因為其實真係唔可以做咁大嘅 promotion 嘅。咁但係由於我真係咁遠飛過嚟咧，一定要做一個好大嘅優惠俾大家嘅。相信咧，其實跟咗 eBoy 咁多年嘅客人咧，係用過 La Chambre 好耐㗎啦。La Chambre 呢度咧，呢個係新地址嚟嘅。其實係以前我自己過嚟做嘢嘅時候咧。去好攰，好想做 facial 咧，而認識咗呢一間美容院。其實佢以前喺另外一個地址嚟嘅。咁佢係一個高級嘅美容院啦，佢嘅療程其實好簡單，只有兩款嚟揀嘅啫。就係我成日介紹你哋嗰2套盒。但係我做完真係覺得個效果好好，我次次飛親過嚟，我都會嚟呢度做一個 treatment，我先至會捨得走。哇！你今日啲皮膚好似發光咁，係啊我想講，你係咪用咗琴晚啲化妝品啊？哦，係咯，我頭先拍咗條片㗎，好靚喎。我想講佢嗰啲妝前噴霧啦，佢嘅防曬啦，同埋佢嗰個粉底咧，我覺得好薄好好喎。我已經用咗啦，好靚啊，精神返啲啦精神今日晒，精神係輪到我好正啊！今日係。係啦，咁講咗第一個 promotion 俾大家啦，咁跟住咧，我哋陣間會有個分享獎啦，我哋都會送一個La Chambre 嘅 product 俾大家。我而家唔講住，你哋要幫我哋瘋狂分享先。如果分享得越多咧，我哋嘅獎品係可以越大嘅，係啦，係咪？多謝 Jennifer，精神係因為琴日我2點幾瞓到今朝差唔多9點半10點啦。
叉足點，係精神精神。係啦，做咩？留言貴婦級護膚線，跟住攞咗個優惠碼。咁記住，我哋係一定要3日內咧先有呢個 promotion。咁所以陣間記得記得 code number 加1去落單啦，得唔得？關鍵字係貴婦級護膚。護膚，貴婦級護膚。OK，好，咁今日咧，我哋先請第一位佳麗。佳麗做 facial 先好唔好？ Hello，你瞓低。我就係第一位佳麗。我今日係一個美容師，我度咗位先，唔好意思。應該要。係。Hi。夠唔夠？ Hello，大家好。我係1號選手。諗住叫佢落1000蚊廣告，但係佢冇聽到。得唔得？瞓低。OK，可以嗎？可以。睇得清唔清楚？因為我今日會幫阿丁咧做 facial。我今日係美容師。Hello。咩又係我啊？唔係我，仲係邊個啊 ？Jennifer。同埋咧，流倉 B 喺出邊係冇得賣嘅，淨係呢個美容院先有嘅啫。我都用下先，我好殘啊個樣真係。咦？會唔會插插 Hello。Hello，租女王客人。Hello。我想放低啲張凳啊，佢冇插插數。呢度，俾我。記得打貴婦級優惠。 Sorry。你小心分搶場唔夠啊！可以嗎？可以，唔使理我哋，你繼續。係啦，你繼續。咁普通會員咧，一張單咧就係2000蚊有9折啦。咁如果係我哋 VIP 咧，一張單2000蚊就有9折，5000蚊就係8折，跟住8000蚊就係7折啦。OK，Hello，玲玲。係咪喺呢個邊落啊？因為佢嗰個。唔好意思啊，要勞煩兩位女王服侍我。係咪喺前呢度？係咪手呢度？呢度係咪？冇咧，冇係咁嘅。我嗌佢攞係上嚟先。好，因為我想校翻低少少張凳會好啲。因為咁樣好難搞。唔係因為佢張凳太高啊！而家。阿 B 件衫好靚。多謝，我新揀嘅，都有可以訂嘅。Hello Kelly，Hello。Hello Kelly， how to join again？哦。記得打貴婦級護膚啦，搶翻個優惠碼先。唔好意思，我叫後台同事幫一幫你啊 Kit 等等啊，嗱姐麻煩你幫一幫阿 Kit 啊，唔該。嚇死我！OK。我原來呢度插咋。原來咁樣撳嘅好啦，。專業嘅美容師， OK。瞓低啦。當年我都有學過，跟住都係放棄咗呢份，我覺得我做唔到嘅職業。哇！唔好意思，大家唔好笑我啊！冇啊。大家睇阿丁個樣清楚嘛？好赤裸。咁咧，今日
我咧就會用洗面奶咧去幫丁丁洗面嘅。之前有介紹過咪 JoJo？係。咁其實咧，佢咧可以做埋落妝噶啦。咁咧乾手乾面嘅時候咧，就已經按面嘅。好舒服，我都用下先，實在太殘啦！我收費好貴㗎，5000蚊幫人做一個 facial。你買5000蚊，我幫你做一個 facial，但係得10分鐘嘅啫。好滑啊！你隻手。Of course。嗯。咁其實呢個咧，基本阿丁今日搽嘅防曬啦，少少胭脂咧，其實都可以落到妝噶啦。咁我自己慣性咧係會洗2次嘅。你2次真係。咁以前我嚟啦，Chomp B 度做 facial 咧，所有嘢係唔用水嘅。哦，唔用水嘅。佢所有嘢咧係用泡水去抹嘅。好高級嘅呢度。咁咧呢個洗面奶咧，上次其實 JoJo 攞咗過嚟俾我咧，我自己覺得佢係一啲都唔乾啦，落妝好乾淨嘅。咁除非咧你係好濃妝，咁你就一定要用咗卸妝油、卸妝水抹咗先。如果你係普通淡妝嘅話咧，其實佢係已經夠㗎啦。咁我會洗2次，乾淨啲，因為我好怕污糟。皮膚咧乾淨係好重要。呢個咧敏感皮膚啦、孕婦啦、濕疹肌膚都可以用嘅。咁其實好多朋友仔有用過 La Chomp B 咧，你哋都可以留言俾我咧。你哋用咗邊一樣產品，你哋係覺得好好咧？可以分享俾一啲未用過嘅朋友仔，因為我覺得咧 La Chomp B 係真係可以好幫到大家。好似我臨走翻嚟香港前啦，有個英國客人就 WhatsApp 我，喂，英國有冇啲現貨喺度？因為佢用咗嗰個 cream 咧，佢話個女啲濕疹皮膚、痘痘皮膚係好好。咁呢啲我都係好想 share 俾你哋，係因為係幫到大家咧，係好好嘅。因為有陣時揾一個啱自己嘅護膚品咧，係一啲都唔容易。你唔俾我睇，泡泡水係唔可以冇超好用。我哋泡泡水係要成間公司都有用。用完咧，你係 feel 到咧嗰個皮膚係好乾淨㗎，嗰個洗面奶。同埋好滑咯，塊面個毛孔變得好細緻，一啲都唔乾咯。有冇人已經用緊個洗面奶啦？我想問下。我覺得洗面膏會乾啲咯。係啦，其實佢個洗面粉我一路都有用嘅。咁如果你想落埋妝咧，洗面奶係幾好，同埋朝頭早用咯。洗面粉好適合痘痘肌。係啦，洗面豆、洗面粉、洗面豆、洗面粉係超級乾淨。哇！我個樣都冇咁衰嘅，即刻一啲都唔掹喎，係掹緊。覺得點啊？因為之前阿丁咧都唔識得點樣去用呢一支洗面奶嘅，所以我都好想親身過嚟咧話俾大家聽，其實個用法係點樣用嘅咧？哇！有冇見到我塊面反緊光？可以係啊俾大家睇下，啲皮膚即刻即時效果，同埋白咗一度啊，同係啊埋真係冇咁暗唔繃緊，同埋係好滑嘅，好絲滑嘅，好順好潤咯。泡泡水好正，個 cream 粒粒少咗，即係用咗個 cream 之後粒粒粒少粒咗。少咗。嗱咁咧泡泡水咧，其實咧佢係一個 mask 嚟嘅。呢度好似係工具咧，我咧因為點解我咁熟手？因為我以前成日嚟做 facial，所以我係好熟嘅。因為我已經知道晒平時姐姐點樣幫我做。咁如果你哋屋企有呢啲紗網咧，就可以咁樣去敷個泡泡 mask 嘅。咁泡泡水平時你哋收到會有個細樽，呢個因為係美容院樽嚟嘅，
你哋收到嗰個係細啲嘅。剪個兩個窿。好，有冇咁樣。呢咁跟住你哋倒落去就可以泵出嚟。做咩你透唔到氣咩？我幫佢剪個位先，呢個嘴跟住呢度。剪埋佢個人。眼使唔使㗎？冇眼睇。好，咁跟住咧就係泵。咁建議大家咧係敷5至10分鐘啦。呢一正啊今日。呢個你敷，就算咧平時朝頭早咧，你敷佢5至10分鐘先至去上妝，都係個效果咧超級靚。即時幫你注氧，同埋都係敏感皮膚啦，所有濕疹嘅皮膚咧都可以用嘅。係咪即刻好似好多水灌住喺你塊面度咁？可以浸住，好舒即服啊！時注入大量嘅。好正！有冇人用過泡泡水啊？可以舉手話俾我聽。應該冇乜邊個係未用過。好似飲飽水咁喎。好正！其實咧，你敷完泡泡水之後咧，你已經係睇到塊面即時有光澤啦。用開嘅朋友仔咧，你哋真係新試嘅朋友仔咧，我建議你哋用之前影一張相，跟住你哋一路 keep 住每一日用咧，其實你係會睇到個皮膚係好有光澤㗎，係超靚。呢支泡泡水我哋買咗咁多年，真係個個都讚不絕口嘅，超級好用，得唔得？泡泡水啊！我哋都可以一路講曲俾大家，等大家唔使再問。頭先洗面奶個曲係咩啊？出曲小係啦，第一個我哋出咗個洗面奶先，我哋逐個講俾大家。Hello Bobby， 係啦嗱，洗面奶咧，Code number 598蚊有500ml 嘅。salon 裝美容院裝嚟㗎啦，500ml 已經係。Code number 係 L16嘅 L16。咁總之今日咧，我哋嘅優惠2000蚊已經有9折，我哋嘅 VIP 5000蚊已經有8折，8000蚊係有7折，從來未做過呢個 promotion 嘅。但係買開嘅都係咁落單，因為知道佢真係好好用。L16+1 L16+1 擺咗落購物車先。係啦，咁呢個 promotion 亦都係做3日嘅啫。咁大概我哋都係敷5分鐘或者10，最好係5至10分鐘啦，最少5分鐘。咁個效果咧係好明顯有光澤嘅。咁你哋收到嘅時候就係一樽大樽加一個吉嘅樽仔。咁你哋去倒落去，或者你哋自己有啲大樽換落去都得，冇所謂。但係佢淨係跟呢一隻細嘅泵裝俾大家。好，泡泡水係幾多錢？我頭先咧勁暗咯塊面，而家即刻有翻啲光澤，我覺得自己泵咗啦已經。我已經用咗洗面奶，用個泡泡水抹咗一陣。嗱，泡泡水係628蚊，code number 係 L1嘅 L1。2028年6月 expiry date。呢個都係美容院嘅 salon 裝500ml 嚟嘅，係啦。你所有嘢都可以唔試，泡泡水冇得唔一定要試。我哋係唔可以冇咗佢嘅，啲皮膚咧到好敏感、好脆弱、乾到爛晒嘅時候，泡泡水即刻可以救翻你嘅。其實呢個Latron B 咧，基本上你係有爛面啦、暗瘡啦、濕疹啦，全部都可佢以用。全部係救到你，直頭係救到你。我哋用開嘅客人就真係好知道，尤其是泡泡水咧，佢哋之前好中意攞呢啲去 share 到俾佢哋試咧，試完個個都係咁賣，就算係少個啲客嘅女都好中意，因為用完真係好靚啊！同埋係好溫和咯，呢一個。好啦。L1+1 L1+1 628蚊嘅呢個泡泡水，哇！即刻買咗好多。好啦，可以有冇啦？哇，好薄啊，同埋好脹蓬蓬嘅感覺啊！係咪好正咧？泡泡水必買。唔好意思，或者泡泡水買啫。真係好薄啊！即刻。即刻注入大量嘅養分喺你尤其是阿皮膚嗰度。丁塊面呢啲咁敏感咧，佢用呢個面泡泡水霜，我尋日冇嘢，可能我今日一起身你已咧就係咁經係樣。一定好翻。
好，咁今日咧，我會幫阿丁做另外一個 treatment 補水 treatment，就係呢個 show H2O 爆水，呢個咧係我哋買得最好嘅 treatment。邊個用過藍盒？舉下手先。嗱，一打開咧，其實佢就會有2支 cream 跟5支精華，一樽大嘅精華嘅。咁點樣用咧？係攞俾我得㗎，唔係攞佢。好，咁你會咧，到時咧就要打開一支大一支細嘅。佢嗰個我幫你。啲爛咗，佢有個蓋㗎，開邊應該係呢度。咁咧會有個打開呢個，打開咗之後，將呢支大嘅倒落去。咁咧嗱，佢本身會有條界咧，個 standard 咧係去到呢度就得。但係我自己就因人而異，你覺得自己皮膚乾啲嘅時候可以溝多少少咧，都冇問題。好，跟住吸翻個蓋，熬勻佢 shake 翻勻佢，咁佢就會變咗做乳白色嘅，見唔見到？呢個 treatment 咧無敵好用，你哋平時可以如果屋企係有家用嘅導入機可以用啦。或者用人手按都得嘅。首先搽勻晒成塊面先。本身今日請咗佢哋另外一個翻譯咧幫我哋講，但係佢今日突然間唔舒服。好，咁如果你哋冇導入機，可以用手或者用呢啲棒咧去咁樣按嘅，向上提拉嘅個動作，等佢吸收得再好啲。刮痧棒係啊，佢呢個咧係用銅去做㗎。咁呢個刮痧棒係面啦、身頭都可以用嘅。佢可以通埋頭添喎，見佢係啊成把梳咁嘅。通埋個頭啦，呢個位咧就係按耳背呢度。因為呢啲成日都堵塞㗎嘛，啲淋巴。其實呢啲棒係好好用嘅，幫我哋面部做任何按摩都係非常好。通翻啲淋巴。係啊，你睇下而家阿丁咧嗰個面紅嗰個情況咧，即刻係消咗好多嘅。即時睇到效果。同埋多啲去通翻自己面部嘅淋巴咧，排下毒都係好好多嘅。冇咁腫咯。係啊。同我會唔會太大力啊？唔會好舒服。整記得俾翻5000蚊我，港幣。哇！港幣啊，喎！你可以望一望咧，其實你即時都會係啦，睇到即刻提升翻個效果嘅。最緊要係向上拉咯，呢個動作好重要。同埋我泛紅嗰啲係淡即時咗。係淡咗好多㗎。La Chong B 咧對你哋呢啲泛紅皮膚成日起粒粒嘅皮膚咧，效果真係好明顯㗎。未用過嘅朋友仔係一定要試咯，得唔得？咁我覺得咧，香港而家用藍盒就好夠啦，因為橙盒咧冬天先啱用嘅。橙盒係效果好好，但係咧香港呢個天氣嚟講咧就唔啱用啦。藍盒會啱你哋多啲。佢咧幫我哋補水啦，飲飽水之餘咧，佢係可以收細我哋嘅毛孔啦，舒緩我哋嘅敏感啦。所以藍盒咧，我哋不嬲個反應都係好好。其實本身係冇得賣嘅，因為係淨係美容院做嘅一個 treatment 嚟嘅。咁但係之前我有
介紹過之後咧，啲客係勁中意，咁所以就啲客好中意買狂落單。我都好中意藍色呢一套，好靚嘅，做完成個效果真好有光澤，呢同埋飲飽水爆水。係啊，平時可以多啲喺屋企度做多啲刮下個面啦、下巴仔呢啲位啦，因為呢啲咧其實係好濕嘅。嗯。好，咁平時就喺屋企咧，去導入晒成支，跟住就可以咧去做一個倒模嘅。有冇幫我開？好啊，喺呢度，呢度有碗，呢度粉，乾淨嘅，頭先洗乾淨。還原咩咩拳？好似即時注水咗入去你肌膚度，係啊，咁飽水㗎，你睇下，係好有光澤。你敷埋面膜係仲靚，得唔得？係即時有翻條 jawline，有翻個下巴仔。嗱，你哋咧高級版咧係可以用泡泡水開呢個倒模㗎嚇，呢度係咁做嘅。你哋屋企當然係可以用水啦，係一盒係一盒粉。咁但係記得快速攪勻，好快，可以加多啲啲。我自己就唔熟咧，你就少水明㗎，一路加一路加咁樣去攪勻佢。可以多啲啲啫，啲啲。哦，呢個有冇人？呢個面膜倒模又係超正，陣間你會睇到。你而家望一望，你攞埋嗰個起身。睇定佢個皮膚咯喎，唔要呢個。唔使咯。你哋咧開到呢個結度咧，佢就唔會走飛到周圍都係嘅。如果美容師我哋好舒服喎、啊，佢係有一種涼浸浸嘅感覺。你冇做過佢呢個倒模嘅咩？冇，好似我同 Anna 做，好似有舒緩。係，因為佢都有金盞花嘅成分喺入邊，咁佢做一個選購，應該冇大得就係咩啊你？我自己平時都兩盒㗎。哦，你塊面都大咗。我塊面都大，唔係我中意敷厚啲啫。呢個敷完係勁靚㗎。唔好意思，我掛住整面，可能睇唔到你哋嘅留言啊！我轉頭再睇翻你哋嘅留言。得唔得？OK 啊，唔該。你可以講埋其他 cream 先啦，我幫我定敷完轉頭俾個效果你哋睇。咁咧，我哋主力講咗其他面係啦，呢個鎮靜面霜啦，同埋 X cream 先。可以呢個鎮靜面霜就係當你好敏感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呢個就係我個客用咗，個女超好，佢話濕疹啊、痘痘冇晒。當你咧皮膚發緊敏感啊、發緊濕疹嘅時候咧，
咁啊其實好多嘢都唔用得噶嘛，咁就用呢一個 cream 就最溫和噶啦，同埋佢保濕度、保濕力亦都做得好好嘅呢個。真正保濕修護霜有效期去到2028年嘅5月，430蚊一支嘅呢個呢支超好用啊！係啦，呢支好好用嘅。其實阿丁嘅皮膚係好啱用呢一支落嚟。香港嘅天氣都好適合用嘅。佢唔辣嘅，係啦，一啲都唔辣，你哋放心。玫瑰痤瘡啊、濕疹皮膚啊、都可以皮膚勁敏感啊，都可以用噶啦呢一支。430蚊 L3+1 L3+1。咁如果係我哋 VIP 嘅話咧，一次過加晒落去購物車嗰度咧，咁咧今日我哋嘅優惠咧係買滿5000蚊有8折，2000蚊9折，5000蚊8折，然後8000蚊係有7折嘅，係啦呢個。因為通常咧啲客一買辣瘡 B 咧就真係買好多噶啦，次次都係幾千蚊。係啦，我哋都好耐先至嚟一次，咁同埋真係冇其他地方有得賣嘅。係啦，睇下你哋有冇咩問題先。哎呀，sorry，我驚我掛住做 facial 睇唔到你哋啦。好，繼續。然後呢支勁嘢啦，呢支我係唔可以冇嘅。好誇張啊！呢支係我有一次過嚟韓國咧，同 Ivy BB 過嚟啦。哇！嗰時好凍嘅，咁我啲皮膚咧係突然之間適應唔到咁凍嘅天氣咧，成塊面甩晒皮，乾到咧，哇！我話哇死啦，唔知化唔化到妝添。第二日咁我咧夜晚就淨係搽咗泡泡水，同埋厚敷咗呢個，瞓醒成塊面係好翻晒嘅，仲要係好有光澤。咁所以咧，由嗰次之後咧，我就發現佢嘅威力係點啦。原來佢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好巢皮，好似沙子紙皮咁嘅皮膚咧變翻靚嘅。你爛面搽呢支係好明顯。係啦，呢個係真係一支再生霜嚟嘅呢個。咁我咧喺飛機艙咧有陣時搭長途機咧，我都一定帶住呢一支嘢嘅。呢個咧其中有位歌星啦，真係有用過咧，佢係好中意。佢話因為嗰個歌星佢塊面本身又係皮膚敏感爛面嘅，佢敷完之後咧，佢係話好正。佢話直頭成個面啲皮膚好似換膚咁樣。佢話而家每一次咧，佢出 show 之前咧，佢都會敷一敷在身上，先至再上妝。佢話佢真係勁中意呢一支在身上其中一位歌手，呢個係真嘅。咁之前咧，我喺英國啦，有個我同 Prada 啲 sales 姐姐都好熟。咁其中一位姐姐塊面就爛晒喎，跟住之後傾開偈咧，職業病。你有冇啲搽咗咩？佢講晒任何大嘅牌子，哎呀我買咗啲咩啦都唔得。跟住我咧真係喺屋企攞咗支俾佢，佢搽咗2日，佢真係多謝我。佢話佢塊面冇晒事，好翻晒。佢塊面突然間起到咧紅晒一笪笪一粒粒。佢話又痕，佢話佢都唔知做乜，又冇食咗啲乜嘢啦。總之突然間皮膚敏感，我真係送咗一支俾佢，因為我都想幫到佢。呢個再生霜真係好好用，呢個係極力推薦大家一定最少買一支嚟試咗先，因為你哋試完就知佢嘅威力真係好好。佢可以當面霜，你可以當面膜，亦都好似我頭先所講，你哋想上妝前個效果靚啲嘅，咁你可以厚敷佢。或者敷完佢薄薄搽一層，再倒模，嗰個效果係靚到不得之了嘅。再生霜即時可以幫你急救翻你嘅皮膚嘅。再生霜係 L7 880蚊嘅呢個。係啦，咁總之今日你哋買夠嗰個價錢咧，就會有嗰個折扣㗎啦，得唔得？個棒有冇得買？冇啊！呢度美容院先有㗎，棒嗰啲所有工具呢度都冇得賣嘅。係啦，L7+1 呢個。你講嗰個倒模棒啊？我可以問下佢，我應該做嘅啫，佢自己做一批嘅啫。要打+1啊！打+1，再生霜我係自己極愛嘅一個產品嚟嘅。我嗱講真啦，韓國市面上好多再生霜我有試過嘅，我真係有比較嘅。暫時冇一支係贏到辣瘡 B 嘅，呢個係真嘅。呢支係最犀利㗎啦。好好用㗎，呢個極力推薦你哋。跟住有 X Cream 啦，反而好多我哋嗰邊客人都好多中意 X Cream。呢個 X Cream 直頭可以當眼霜搽嘅，成面都搽得嘅。佢係有愛鼻涕成分喺入邊，
呢個用法咧好簡單嘅，咁你撩少少出嚟咧，跟住搓熱佢，慢慢按壓喺成塊面，甚至乎眼部、頸部全部都搽得嘅，係啦，搓熱佢之後按壓。你使乜另外一陣啊？你阿丁起舞嗰陣時先望佢咪得咯。不過再身上亦都有一個豪華版嘅敷法嘅，我覺得咧，你就可以洗完面之後啦，可能搽一啲油啦。我平時中意搽油嘅敷 mask 之前，搽完一啲靚油之後咧，就搽嗰個 La Chombi 嗰個嘅再身霜，然之後你再敷個 mask 落去，哇！敷完之後係十級八嘅，我想講係好誇張嘅。嗰個係一個，又係一個即係另一個奢華嘅享受嚟嘅，你可以試下。嗱 ，X cream 啦，X cream， 哎呀，唔緊要，轉頭嗱，搓熱咗佢之後咧，就攞嚟咁樣。Becky BB 好中意 X cream 㗎，我知道。同埋可以攞嚟搽埋。X cream 咧，佢個價錢又抵啦，但係功效咧又唔差喎。即係佢係呢個 La Chombi 嘅入門版咯。係啦。幾多錢啊？我記得好似300零蚊嘅啫。380好。X cream 可以出埋曲啦。係啦，可能望住我哋先，等阿丁敷一陣先，唔好俾佢 relax 下。多謝你。俾你唞下。係啦，好 X cream 可以出一出曲啦。X cream 係388蚊嘅啫。嗱，搽完佢，你見我啲皮膚即時好有光澤嘅。雖然我呢排好殘，又遇着生理期，又唔夠瞓，但係咧，我頭先係又黃又暗啦。咁我用咗佢個洗面奶，跟住就再用咗個泡泡水啫。咁我再搽埋呢個 X cream 咧，啲皮膚已經即時有翻光澤噶啦，好有光澤。其實用 La Chombi 一段時間嘅人咧，你嘅皮膚係永遠都好有光澤嘅，呢個係真嘅。勁中意呢個都係咯。X cream 咧係 L8 嘅 ，code number L8，唔需要搽咁多，要大家就咁樣就得㗎啦。 388蚊。眼都可以搽埋。係，我其實平時係當 X cream 係眼霜咁用，因為其實佢都會有幫助我哋減淡呢個眼紋同埋黑眼圈嘅。超抵用啊！咁大啱當眼霜。其實用好耐㗎啦。係啊，50 ml 嘅呢個係 L8+1 L8+1，同埋呢個係388懶人一幕咯。有啲我發現有啲客係好難，哇！搽咁多嘢一樽搞掂，呢支呢個就係啦，係啦，一樽幫你搞掂晒。L8+1，佢好似雪糕咁嘅質地嘅。呢個咧夏天咧都幾推薦你哋。同埋香港啲天氣。係啦，即係譬如你真係好容易泛紅點，曬完咧，你哋放喺雪櫃搽敷佢咧，嗰個箍單嘅效果係好好，降紅嗰個效果咧係非常見效嘅。呢一支好多客人好中意嘅呢支敏感面霜，修復面霜好正呢個。跟住你未搽 BB cream 喎？係。呢支係我好中意，我都好中意嘅。但係可能香港咧夏天嚟講咧，你哋會覺得潤啲。我唔覺得佢立喎，平時我 OK 嘅，係咯。你係好怕立嘅人，但係我都唔覺得佢立喎，佢係好薄身，好好推開，同埋係用完嗱，我搽半邊面俾你哋睇啊，好好推啦，好薄啦，佢又唔會氧化，唔會反黑啦。同埋我覺得佢個色係令到我哋好有光澤自然，係啦。我好怕嗰啲再白嗰啲叫咩啊？素顏霜係白到咧好恐怖，成塊面死白嗰啲，我就唔中意。佢呢個唔係嘅，呢個係好自然得嚟，好靚嘅。啊，搽咗呢半邊面即刻有返光澤，呢邊仲係好暗沉嘅。佢都遮到少少嘅，起碼遮到7-8成嘅瑕疵，但係佢係好薄嘅啫。即係有啲靚咧唔中意化妝咧，同埋唔想咁厚咧，夏天搭住晒咧，佢呢個咧有啲滋潤度得嚟咧，好薄身，好好推開嘅，佢嘅質地好靚嘅。佢同埋都係有 PDRN 成分喺入邊，係啦，修護埋我哋嘅皮膚。
試咗洗面奶好正係咪啊 Fiona？ 多謝你，我都知你好中意呢支 BB cream 噶，多謝你，係啊，幫到你哋真係好開心。我有陣時咧，即係我而家去到英國有陣時見到人哋啲皮膚咁樣咧，我就會即刻上身。我唔係叫佢買，我真係送俾佢試啊！對唔住，我忍唔住，因為我又唔想好似 sell 佢咁啊嘛。即係我咁樣講，我有得賣，好似好衰咁。但係其實我係真係想，佢會叫你幫佢買。我係真係想幫佢。上次好似嗰個女仔爛晒面咧，我係送俾佢嘅，因為我想幫到佢。我唔係叫，我真係唔係想叫佢買，唔係想去幫襯我。呢個係真，我係想佢塊面好翻。佢突然間塊面咁樣俾我都會發癲咯，即係紅爛曬。係啊，好煩惱㗎，會心情好差㗎。如果塊面爛到咁，會好唔開心。BB cream 日日都用係咪？係，其實我自己都係日日用嘅，因為有陣時唔化妝咧，你想個樣精神啲咧，有光澤啲咧，我都會搽個 BB cream 咯。呢個其實佢係一個素顏霜嚟嘅，冇色。佢都有防曬度數有嘅呢嘅，個35度， 40度嘅， 40度，係35 ml， 35秒。SPF 40 PA 兩個價嘅呢個係，即係如果你唔係喺室外咧，平時喺寫字樓咧，其實呢個度數已經夠啦。咁佢有 PDRN 成分喺入邊啦，幫助我哋嘅血管更新啦，嗰個增加我哋嘅肌膚嘅再生效果，所以咧搽完咧，你會令到佢個皮膚咧好有光澤，好靚，同埋佢同時有保濕啦，修護我哋嘅肌膚嘅。Hello Eva，Hello， 呢個係 L11+1，係咪啊699蚊。因為 Fiona 其實都係最近幾個月試用嘅創 B，咁佢都覺得用咗真係好咗好多。其實一個護膚品牌用賣到我哋一個賣到咁多年咧，其實你就知佢係好好用嘅。講真啦，你哋試完唔好用，我哋根本都冇可能不停咁介紹。係，我哋賣咗我就賣咗好多好多年㗎啦，因為係我自己試完之後，咁老闆娘就話：不如你都介紹俾你啲客人啦咁樣。跟住真係咁多年嚟，我哋都賣得好，所以全部口碑係真嘅。唔好嘅咧，其實可能賣咗一次兩次，我哋都唔可以再開再翻單，因為冇咗口碑，啲人都唔會再信，都唔好用嘅。但係呢個真係好用，呢個 L11+1 699蚊，因為佢裏邊有啲好靚嘅成分喺裏邊，就平時同出邊嗰啲一般嘅素顏霜嗰啲係唔同嘅，咁所以咧佢裏邊係又可以幫你護膚啦，又可以幫你 tune up 翻你嗰個嘅膚色嘅呢個 L11。用 L7 每次敷幾耐？係咪再生霜啊？再生霜冇其實你可以敷過夜都得㗎，唔使抹㗎。如果你係口敷嘅話咧，我自己口敷，我其實我唔抹㗎，我唔知你哋啊。我都唔抹㗎，我敷住佢就瞓覺。瞓覺得㗎啦，佢會慢慢吸收㗎，唔需要抹㗎。你當佢 overnight mask 都得，甚至乎我自己想效果靚啲咧，我係搽完再生霜再加自己嘅面膜嘅，咁個效果會再靚啲咯。咁樣將嗰啲成分再逼入皮膚裏邊咁樣。好，呢個BB cream 咧係 L11嘅 code number，咁價錢係699蚊。係啦，L11呢支我都好中意。係，我冇晒啦，我真係冇全部，我陣間會攞走一批。我陣間都要攞一啲，我都要買。洗面奶我今次都要買。泡泡水我都冇晒全部。泡泡水我都要。因為我喺英國有貨嘅時候，成日送晒俾啲 friend，你試下好用，你試下自己跟住冇晒。我今晚翻去做下套藍盒先。要啊。好腫，因為我覺得我啲皮膚導入一下先，今晚翻去。藍盒係推介嘅，真係任何天氣都好啱用。橙盒咧就真係比較熟齡嘅皮膚，同埋冬天會啱用啲嘅。呢個就一年四季你都啱用嘅。因為佢係爆水療程嚟嘅呢一個。呢個好正，用完啲皮膚，即係嗰陣時我係寧願做 facial 抹一抹但哇咁靚嘅塊面，呢個係真，你即時睇到個效果係哇咁靚咁有光澤嘅，因為呢間美容院係冇嗰啲叫咩高能量儀器，冇打針乜都冇，人手多全人手呢兩套盒嘅啫主打，佢係冇其他嘢唔打針嘅。好，呢個套盒係 L5，價錢係1150
50蚊，可以如果你做 treatment 可以當5 5次次㗎啦咁樣做㗎啦。其實好大，因為你嚟呢度做咧，我哋以前我嚟呢度我係 join package 嘅，為起做一次係1000蚊嘅港紙。咁但係而家你係1150蚊，可以自己喺屋企做5次。我哋仲有 discount 優惠啦，係啦，係咯，所以我哋之前啲客咧都係5套咁樣買，因為你咁平嘛，你而家買5000蚊有8折，嗰個8000蚊有7折，係 VIP 先有啊，係嘛？到期日係去到28年嘅6月嘅呢個，所以呢個我都好中意。尤其是我而家殘到咁咧，我今晚翻去做完之後即刻俾個效果，俾個效果你哋睇下，今晚即刻拍條片俾你哋睇先。係啦，咁我哋都可以去翻阿丁度睇下，佢好似好爽咁樣啦。佢差唔多時間可以起舞啦。睇翻我哋嘅熱布丁，熱布丁，熱布丁，姐姐睇下佢熱布丁，好爽係咪？呢位姐姐？咦，sorry，佢有鏡頭未？我嚟。好，呢個再前少少。睇下冰冰嘅效果啦，得唔得？嗰個少少。佢遮住咗你個鏡頭。咁咧，佢起舞咧就會已經係好似啫喱咁樣嘅。攞泡泡水抹下你。唔好意思啊，我黐住咗你哋頭髮，唔夠專業。其實唔夠多啊啲毛，我會起兩殼咯，我自己啊。哇，靚到，黐線勁靚啊！哇，好靚啊，真係係啊！嗰啲紅冇晒咯，冇晒，即時燒晒。啲好心急，好想睇下自己個樣。嗱，你俾我，跟住你同泡泡水，用泡泡水抹。唔該。唔使。之前好似有陣膜。勁白啊！都好啱佢用，其實呢個倒冇瞓。啱，佢係因為本身紅紅地可能要嘅。俾多一塊我。好。好白啊！係咪好靚啊？佢仲有冇棉花㗎？嗰度，大把呢度。好白啊！係啊，勁白啊！抹多少先？好靚啊！黐線，呢套勁白套盒用完係已經好似化咗妝咁靚，轉頭先幫你買翻啦。哇，脹風風咁。係咪啊？呢套套盒，所以佢賣得咁好係有原因。分翻低先。以前點解我成日嚟做 facial 就係咁解。同埋燒咗好多泛紅，啲暗紅色粒。係啊，好靚㗎，所以呢個就係高級。頭先仲要係搽咗啲咩啊？個底好似冇搽嘢，就咁敷咗個。冇啊！我都冇幫佢搽咗身上。係咯，再身上都冇搽添喎，就咁搽咗少少泡泡水，同埋搽有冇搽 cream 咩？都冇喎。冇啊。係咯。好，你可以俾人睇下你個樣。抹多少少先，係咯。OK。唔該。白咗幾度喎，即刻。係嘛？好白啊！而家好靚啊，個倒模都好靚，見到倒完出嚟之後。呢個就係做完個 treatment 即時效果，
係你會見到阿丁啲肌膚係有光呢盒澤，嘢都未做，脹蓬蓬㗎。呢盒嘢都未做啊，已經可以有咁嘅效果啦。咪做咗呢盒咯，咪做咗呢盒，係喎係喎，頭先有搽咗呢盒，齋搽啫喎，冇導入冇喎。導入係咯，所以喺我就係記憶好似冇導入呢盒嘢。你哋平時如果喺屋企最好就係配合埋有家用嘅導入導入機儀啦。導入咗呢個先。如果冇咧，好似我頭先幫阿丁按面咁樣都可以嘅，就可以用呢啲。你哋屋企有刮痧棒又得，買呢個棒又得，隨你哋中意。咁個效果咧係好明顯，即時會睇到嘅。頭先就用呢一個刮痧棒，然後就做呢個做呢一個 treatment。 treatment 嘅。咁呢個刮痧棒咧，平時係可以愛嚟刮頭啊，我覺得好舒服過刮個頭呢啲位啊好，舒服。呢啲位，嗯呢個位就係咁樣刮啦。跟住開，可唔可以起翻你個頭？可以。咁咧，平時就係咁樣啦。係咪好舒好正？服啊！呢個應該係唔得你個頭。同埋咧，人哋話銅咧可以將我哋啲毒素咧排出咯排走係咯，啦係啊，所以黃銅係幾好噶，我哋用。唔該晒。仲有呢個服務添。係啦，就係呢個咁樣去用嘅。呢個咧，佢其實有教我哋咧，每一個位置係按邊度嘅。稍後我可以出翻個圖俾大家去睇下點樣去用嘅，得唔得？咁呢個套盒咧，做完咧就係效果咁樣啦。咁譬如平時你喺屋企嘅話咧，可以搽埋呢個再生霜，我幫你搽。好啊。我都想俾你哋睇埋再敷埋呢個再生霜嘅效果。咁正常其實係搽咗再生霜再倒冇效果會好啲嘅。頭先我 skip 咗呢個 step 先，因為你哋可以選擇買，需唔需要做呢一個嘅？除非你爛面爛得好緊要嗰啲咧，或者想效果再靚啲，就要加呢一個動作噶啦。我覺得泡泡水啦、藍盒啦同再生霜係必買嘅，呢三樣嘢我係唔可以冇噶。係，我好中意再生霜。泡泡水我都勁中意。屋企係唔可以冇咯。Kiko 啲皮膚都好唔穩定啊， ，Kiko 佢都有咧，用泡泡水嘅。佢勁中意泡泡水咯。佢話佢當佢咩都搽唔到，佢都係淨係搽泡泡水咯。咁好嗱我哋嗰套個盒係出多次曲啦，可以。啱啱個倒模粉係 L15嘅750蚊，750蚊。倒模粉就係成金樽，盞花係敏感皮膚非常好。 500ml 定係1 lit 裝？呢個咯，成樽㗎，係啦，就係咁樣成樽㗎啦。倒模粉，都倒模用咗好多次粉係啊。倒模粉係咩曲啊 L15 ？L15係倒模粉。 750蚊倒模粉，如果套盒咧就係 L5啦。套盒係 L5 1150。套盒其實睇皮膚狀態啦，你哋梗係想效果靚嘅咧，一個星期做一次，再唔係就2個星期做一次咁樣咯。件黑色背心邊同埋轉移咗呢度有，我哋都可以訂喺韓國買㗎我。韓國。韓國。我嚟之前已經訂晒一批，稍後上架自己着有得賣嘅。件衫咁好靚，我中意白色。係咪啊？稍後上架，同事仔幫我哋上埋架，俾我哋呢邊客人一齊買啊！我嚟到一定會買衫，我跟住會拍片 share 俾你哋，因為我直播就真係唔開啦。咁因為我都要嚟陪下啲屋企人周圍玩下。係。今日真係好抵，我哋講多次今日嘅優惠先。今日咧買滿2000蚊咧就有9折嘅 VIP。如果你未係 VIP 咧，就買咗2000蚊做咗 VIP 先，然後第二張單開始咧已經有9折㗎啦。2000蚊有9折，5000蚊有8折，8000蚊係有7折嘅。好似一袋裝，唔係冇咗個罐啊？唔係咩？我唔知喎我有少少印象 check 下問下。嗰個呢個換咗個1 lit 裝。你電話呢個，我上網俾你睇。係，佢冇 sample 喺度。有冇 top 有嘅？我哋稍後叫同事上架，我哋再出翻 post 俾大家 Sorry 睇。唔好意思。咁所以咧呢幾樣嘢必買嘅，再生霜啦、泡泡水啦，同埋呢一個嘅套盒，呢幾樣都係呢一個立倉 B 嘅防曬咧，我就
1 lit 裝。你而家可以買，不過我就建議冬天先啱你哋用，係啊啱防1曬就 lit 真係唔啱而家呢個天氣嘅。 K 1K 咯，即係1000咯。嗯呢個本身咧就500G 嘅，咁而家呢個係 upgrade 舊版咗係啦，舊包而家裝 upgrade 咗咧就係包裝一袋個係啦，就有1000嘅，即係一包等於呢度2罐㗎啦。咁所以個價錢好抵。咁樣1K 而家係750蚊嘅啫，750蚊係啦。因為全部都係美容院裝喎。係啦，美容院裝，佢直頭咁樣 upgrade 咗咧，就一包等於2罐㗎啦。咁所以就一個價錢已經有2罐啦。750蚊呢個係啦 L15嘅，應該係 L15嘅呢個 L15+1。咁跟住要唔要再講多次泡泡水個曲啊？可以啊。轉頭阿丁敷完咧，我搽埋個 BB cream 俾你哋睇，靚到爆炸。佢而家敷咗幾耐 Hello 而家 Eva 夠時間 BB 敷多5分鐘。係咯，敷多5分鐘。咁我哋講住其他曲先，等阿丁敷多5分鐘之後咧，再俾大家睇下我哋又翻嚟呢度啊。係啦，我又可以眯埋。今日佢好嘆啊！唔該晒兩位女王，唔好客氣。呢個必買啊！呢個必買啊！你未買過嘅泡泡水一定要買呢樽。係啦，泡泡水出曲，唔該出多次泡泡水個曲。咁佢一支已經係500 ml 嘅 salon 裝美容院裝嚟㗎啦。咁佢會俾埋呢個樽仔你。咁平時咧早晚當爽膚水咁樣搽，全面連眼連頸都可以搽嘅呢一個係啦。同埋咧，亦都可以攞嚟每一日攞嚟濕敷。當你化妝之前咧，可以敷佢幾分鐘，然後你再化妝咧，你個妝係好貼嘅。我哋差唔多日日都係咁樣做嘅呢個。Hello，丁丁今次全程做埋 model。係啊，我俾佢 Eva 係咪？係俾佢享受下。係啦，L1 628蚊，係啦咁大 L1 樽，用好耐㗎。係啦，日常我平時都會當佢係爽膚水早晚搽，咁但係你哋都可以頭先咧教你哋泵成塊面去敷5至10分鐘，咁你哋咧就會睇到自己嘅皮膚有變化嘅。你哋可以影相留意下，一路咧用咧，你嗰個光澤感係好明顯嘅，同埋亦都好舒緩，亦都好修復我哋皮膚嘅屏障嘅。攞棉花倒出嚟濕敷都可以嘅，或者咧可以係又係有啲棉花咁樣咧，攞呢個咁樣擠。我哋都有拍片嘅。係。平時 Anna 做 model，今次 Anna 冇嚟啊。係啊，平時我 serve Anna。係啦。L1+1 628蚊，呢個咧我哋啲客人都係3支咁買嘅。平時有試過有一次做 promo 係5支咁買好嘅，掂。成家人都可以用嘅。因為全家都用得㗎嘛。我老公都有用嘅呢個係。我老公都好中意，因為男人咧，你知佢唔中意用咁多嘢㗎嘛，佢都淨係用一支泡泡水嘅啫。我有個客我客話：我女啊成日攞晒我嚟用，我而家要買多啲。你敷完咧，你係真係 feel 到個皮膚好似注滿水咁樣。係啦，飲飽水好啦，注氧咁阿丁而家又翻嚟啦，我又幫佢咧抹下啦，抹一抹之後就可以搽個 BB cream。飲飽水咁，我而家喺皮膚正。因為其實韓國咧，就算天氣冇咁熱咧，佢都係好乾。係啊，我都覺得係，超級乾。所以有時都唔係好適應。你睇下佢啲腫冇晒㗎，佢啲腫，佢啲腫肥腫。OK。勁靚咯！而家啲皮膚，小姐，係嘛？你起身望下啦，哇，好靚啊！而家皮膚好似搽咗粉咁啊，直頭覺得佢超靚。飲飽水嘅肌膚。皮膚靚，個人心情都特別靚嘅。 OK OK。個角度睇唔睇到？睇到。BB cream 都係我最愛。嗯。因為裏邊好靚啊嘛，啲成分。同埋佢最主要真係搽出嚟個成個樣咧，好自然，好有光澤，好有氣息啊！佢又唔會變色喎。佢唔會灰咗。係咯。
搽咗幾個鐘之後都唔會灰嘅。因為有啲會氧化咁咧跟住就成個樣灰咗啦。氧化嗰啲咧啲成分就唔夠靚啦，勁靚半咯。邊面啫，睇到個效果。即時吞翻喎。Anna 未翻啊，佢喺泰國。我走嗰日佢到好似。跟住就搽埋呢邊。你哋平時都可以用 pop 啊、掃啊去上都得嘅。我哋今次呢個優惠做3日係咪？係啊，得3日咋。即係2000蚊9折，5000蚊8折，8000蚊7折。呢個優惠咧係做3日嘅啫。老闆鬧㗎。佢唔俾我哋做咁平。係啊，不嬲都因為人哋個品牌係有形象噶嘛，你無端端賣到咁平唔得嘅。同埋佢會影響佢呢度美容院嘅客人唔嚟做 facial 㗎啦，到時。佢呢度所有韓國都出邊都冇得買冇嘅啊！佢淨係俾我哋賣海外先可以有呢個優惠俾大家。哇！成隻雞蛋咁啊，幾靚！乜個雞蛋？勁靚啊！啲皮係膚喎，所以咧皮膚護理係好重要。雖然我都明嚟 Chombi 可能你哋會覺得哇，成個做咁多 treatment 過程好繁複，但係其實一個星期你只係抽一日，跟住再做個零鐘嘅時間，但係可以令到自己嘅皮膚咁靚咧，呢個你哋絕對唔可以懶嘅。冇錯，呢個真係唔可以懶。你睇下，即時啲皮膚靚到雞蛋咁滑咯，真係。你哋自己喺屋企做都可以有個即時咁靚。係啊，呢個係好中意去 share La Chombi 俾大家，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好用，可以幫到好多受到皮膚困擾嘅朋友仔咯。泰國好熱，係啊，好恐怖。我 day 用La Chombi 泡泡水，nighttime 用修復 cream。我喺泰國嗰幾日都係咯，因為其他嘢都未必啱用，即係再新霜都唔啱用。我喺泰國嗰幾日都係狂煲泡泡水同埋搽嗰個敏感面修復面霜。佢係有黃有嘅，有啲金盞金盞花喺度㗎。係。唔係白粉嚟嘅。唔係白色嘅，佢唔係純白色嘅，佢有啲黃黃地一點點係正常嘅，因為有啲金盞花嘅萃取喺入邊嘅，係啦，等緊相機啦，係啦。唔知係咪耐咗？絕對唔係耐咗，放心可以繼續用，佢本身就係有啲黃黃地咁樣，係咁㗎。係啦。 OK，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嘅直播差唔多，不過我哋就 recap 多一次所有嘅貨品啦。首先就係泡泡水啦，你可以起身啦，耶！幫我轉翻嚟先。好，每個鏡頭轉翻過嚟就得咯。好啊，轉翻過嚟呢這邊好，我哋邊。洗 recap 多面奶一次啦啊！。我好中意支洗面奶啊！我今次一定要買多幾支。我朝頭早我係用呢個洗面奶嘅，因為夜晚我就卸妝同埋再用個洗面膏。我出翻嚟啦，Hello，我出翻嚟啦，哇，好靚啊！真係係勁靚咯，好有光澤，好有爆水，真係好圓人樣。我頭先開頭都勁黃，我而家都即刻有翻啲光澤。不過我係腫，因為我嚟緊 M，我嚟緊 M 就好腫得好誇張。咁你要飲消脂水，我要介紹你。好啊，我又試下消脂水先。嗱，recap 翻呢個洗面奶先，500ml 撒朗裝又面裝嚟㗎啦。比起你哋平時用嘅洗面奶再大支好多，所以好襟用嘅。朝頭早咧我就中意用洗面奶嘅，因為我覺得朝頭早啱啱起身呢啲皮膚唔係咁，即係唔需要用結力太強嘅嘢去洗佢，所以我朝頭早就中意用呢個洗面奶。同埋La Chombi呢個洗面奶咧，我覺得洗完咧塊面咧好舒服啦，皮膚好柔軟啦，毛孔好細緻啦，同埋佢係好絲滑嘅感覺嘅呢個。所以呢個咧我哋可以出多次曲啦。L16+1嘅 L16+1 598蚊嘅598蚊。好，跟住就係泡泡水啦。咁佢一支咧係500ml嘅500ml。咁另外仲會有個泵泵裝
俾翻大跟個家嘅，吉樽俾你係啦，吉樽呢個。咁好似做法頭先啦，Ivy 咁樣擺一個面膜網咧，跟住咧，嘣嘣嘣嘣嘣，冇網都得嘅，不過有網可以你就厚敷 hold 得耐啲，係啦。可以厚敷或者日常好似爽膚水咁樣。 L1啦，泡泡水係 L1 係一定要買。如果未用過嘅朋友仔咧，記得一定要試。L1 用過嘅朋友仔咧，你哋可以留言俾我，邊個產品你用咗覺得好用？你哋留完言 cap 翻圖咧，我哋會回贈翻10蚊購物金俾你哋嘅。OK？因為我都想多啲朋友仔知道佢嘅好處係咩啊，因為我淨係我講冇用噶嘛，你哋用家去再 share 出嚟咧，我覺得係好好。咩叫是否可以去防曬？洗面奶個洗面奶可以可以洗埋個防曬嘅，係啦，洗2次咯。我會如果你想洗咗你本身啲輕裝啊嗰啲咧，洗完1次，然後你可以中意奢華啲用泡泡水抹咗佢，然後再洗第2次嘅，係啦。咁如果你唔用泡泡水嘅，你就可以過翻水再洗第2次嘅，係啦。跟住另外呢一個藍盒啊，我哋全部人都勁中意嘅藍盒，喺屋企用咧可以用到5次嘅，一支大，然後有5支細，每次將個大嘅加落去細嗰支，熬一熬去就變咗乳白色咁樣用就得㗎啦。喺屋企可以用一個導入機去導入啦，咁變咗係一星期做一個好靚嘅護膚啦，好似去咗美容院咁。你而家直頭係將美容院帶翻屋企㗎啦，呢一個係一個爆水注水嘅療程。做完之後就好似丁丁咁靚啦，佢係頭先用咗呢個㗎，佢都冇用導入機添啊，就咁齋捽咗落去咋。咁如果你哋屋企冇導入機咧，就咁用手按摩都已經可以啦。當然如果有用導入機導入就更加好啦，呢一個係啦。你睇下丁幾開心，係咪先？即係做完見到自己皮膚靚咧，係好開心㗎。係啦，所以呢個係真係，如果未試過嘅朋友點都買一盒翻去試下，你會愛上佢嘅呢個係啦。咁啊，另外會送多2支呢個 cream 俾你哋嘅，呢2支 cream 咧就係皮膚敏感都可以用嘅呢一個係啦，呢個水分面霜泡泡水每日洗完面都用，好保濕，好正㗎泡泡水真係。泡泡水真係好好用，呢個我哋全部人都一定要用否認。嗱呢個套盒咧都話唔好用，我飲咗佢啊！我上次講邊個話唔好用，我飲咗佢。好似我食嗰張台去咁係嘛？係啦，嗱呢個 L5+1嘅 L5+11150嘅都係啦，今次全張單計啦，買滿2000蚊會有9折嘅 VIP， 買滿5000蚊會有8折，買滿8000蚊會有即時有個7折係最抵㗎啦，咁就一次過團訂貨啦，大家呢個 L5+1 我哋呢L5+1 個個都買到7000蚊、8000係啊係蚊。啊，同埋全部都係靚期，去到28年嘅。好，跟住就係呢個膠原蛋白面霜啦，呢個日頭用、夜晚用都可以嘅，咁成面連眼都用得。冇錯啦佢係有咁佢愛鼻體嘅膠原面霜。咁50ml 呢個。我中意佢個質地，好似雪雪糕糕咁咁樣咯樣咯，，係啊。係啦，你哋筆少少出嚟咧，喺個掌心度按熱佢，搓熱佢，係啦，搓熱佢，跟住咧就可以咁樣按壓喺自己嘅面啦、眼睛上面嘅，可以用5次啊個套盒，所以一啲都唔貴㗎，係啊。好平添啊！我自己嚟做一次都似1000蚊港紙。好泡泡水好好用 Extreme，泡泡水好用，但係你哋係覺得佢好用啲咩啊？可唔可以講嚟聽下？因為我都知個個都話好用嘅，但係你哋會覺得係有啲咩？你哋會覺得佢好用咧？有咩效果咧？我自己會覺得係成面有光澤嘅。哇！嗰、個套盒原來今日攞到最盡7折嘅話係805蚊嘅啫，哇平平啊！所以可以買多幾盒啊！我都會，我冇晒啦。我咧喺上呢次買20盒翻去英國。我係攞去俾人幫我做 facial。嗯 Ice Cream 個 code number 就係 L8啦，L8 價錢係388超蚊。抵，哇！呢個再如果你哋買盡到7折，咪勁平，可能分分鐘黐線。 200蚊有咁就唔得啊7折啫200幾388.7。所以記住落單啊271哇，咯，好平好平啊！啊！今次落單幾時收貨？
都係大概40個工作天，係啦，大概40個都跟翻平時我哋韓國早到早收貨，嗱倉 B 都快㗎，我覺得快嘅。係啊。但係今次呢個優惠係做3日㗎咋，即係2000、5000、8000呢個優惠係做3日，所以大家快啲呢3日落單就最抵啦。好，跟住咧就係呢個大家都好喜愛嘅修復面霜，我覺得呢個咧多數啲年輕一代嘅中意啲嘅喎。我都係啲客啲女用嘅話好好用啦，Anna 又好中意啦。咁佢個質地係比較清爽，同埋咧都係幫我哋咧舒緩敏感皮膚、修復皮膚濕疹啊。嗰啲紅色嗰啲印咧，笪笪咧，呢個係好啱用嘅修復面霜。呢個係430蚊，code number 係 L3。咁有客人問啦，英國係可唔可以買？英國係可以買，但係同香港價錢唔一樣嘅。我英國嗰邊都可以買，但係個價錢係唔同嘅。你要揾翻我英國個電話落單，因為英國有稅。所以我哋都要加翻個稅上去賣翻俾大家嘅，得唔得？如果你覺得呢個香港價錢平啲嘅，你喺香港落單自己運翻英國就得啦。叫朋友幫你帶翻去。係啦，你哋自己諗辦法運翻去啦，得唔得 ？L3，跟住就係我同 JoJo 都極愛嘅再生霜，呢個係我推介勁愛。呢個咧 PDRN 修復再生霜咧，真係你哋爛面即搽。即刻好翻，即時急救。你平時咧好地地，你 feel 唔到佢有幾威力嘅。當你真係哇成塊面乾到爛晒啊，又敏感啊，又剩咧，又起粒粒咧，紅到一搽去2日，唔使2日添啊！你之前一晚搽完去，你瞓醒即刻好翻晒，好犀利呢個。我最近都話送咗俾啲星咧，佢都係好愛，呢個係真嘅。我係送完俾佢，佢再揾我落單，我用咗好，可唔可以買？佢係直頭要落單買歌星嚟嘅，好中意用，880蚊 L7。呢個今次要買多幾支啦，如果攞到最盡優惠，7支係幾多錢啊？880蚊乘點7，616蚊咋，600幾蚊真係同我狂掃10支啦！呢個要，因為我自己都用好多喎。係啊，真係好好用。我係夜晚中意敷完再搽敷 mask 粉咯。效果勁靚，尤其是真係英國嘅客人唔使講啦，英國係好啱用啦倉 B 㗎，啲天氣好正，呢個係真嘅。同埋咧，我即係住咗英國一段時間咧，我都有試下唔同護膚品，呢個係冇得比冇得輸，因為坦白講，你好多大品牌嘅護膚品都好貴，但係有冇呢個效果係另外一回事咯。佢係好光澤係咯。即係我唔係好介意個價錢，但我最重要係有冇效咯。係啊，我都係講求效果。呢個 L7，大家記住落單。要買多幾支呢個。跟住就係 BB Cream 啦，啱啱阿丁搽咗嘅呢個 BB Cream。呢個 BB Cream，咁佢都好大支，35ml 有排用㗎啦呢個。我中意佢個質地好輕薄啦，又唔同埋好薄身嘅，係啦，好貼服啦，又唔會氧化啦，唔會反灰反黑啦，所以呢支又好好用。L11，哇！而家699再7折真係好抵咯。係啊。嗱講真啊，你唔好揾嗰啲好平嘅 BB Cream 同佢做比較，呢啲冇得比嘅。因為佢裏邊有啲好靚嘅護膚。你用過你就會知，佢唔會反灰，佢唔會氧化。同埋啲皮膚越用越靚，越用越靚嘅。如果7折係489蚊嘅啫，好平咯！其實好少做到呢個折扣嘅，真係已經去到批發價錢嚟㗎啦。係啊，今次嚟到一定要介紹。洗面奶14歲小朋友男仔啱唔啱用？可以用啊！其實我覺得11、2歲開始都可以用㗎啦。我個女用緊洗面泡嘅陳喜兒洗面粉，洗面粉。我哋今次都冇介紹添。其實我就好中意用呢個嘅，好乾淨。乾淨。阿女，我細女而家我都要佢開始洗面，因為之前都有一路，跟住佢見到我呢個好得意，咩嚟㗎媽咪？嘣嘣嘣！跟住而家用晒我張粉啦。我哋試下，係啊，你哋睇啊。嗱，呢個好簡單。你咧，我自己就中意咁樣，跟住可唔可以幫我揸住？可以。咁你打開個蓋，佢就會跌啲出嚟，你一泵就夠㗎啦。然後加啲泡泡水。而家好少就得㗎啦，好搞笑，好得意啊！呢個真係，
唔怪之跟住咧佢佢就會好滑變咗嘅，變咗係綿綿密嘅。密嘅泡洗面，超級乾淨。小朋友都用得，我細女都用緊㗎啦，10歲11歲已經全部用得，絕對冇問題。佢而家好乖，因為佢覺得好好玩，跟住佢就每晚都會洗面啦。如果你問我小朋友用粉好過用奶，真嘅。因為佢哋會中意呢個青春期用青春期用粉好啲，泡去到啲油脂係啦，因為佢哋會成日生粒粒啊、油脂粒啊。我個細女好中意起嗰啲油脂粒仔嘅，咁你哋要用呢啲咯，會好好多。同埋夜晚用，我覺得都啱，因為你卸咗妝之後再用呢個咧就會乾淨。我都慣咗夜晚係用呢個嘅，日頭可以用奶去一去啲油分，或者你基本落下妝 OK 嘅，你嗰啲咁淡用咯，我想講一罐用好鬼耐㗎啦。幾錢啊？呢個呢個599 L9加一。L9 洗面粉係 L9加一，用好耐，用咗兩個幾月啦。而家我個女一齊用埋就唔得啦。呢個好用㗎，呢個泡泡我用緊嘅 L9加一，爭啲唔記得講，唔記得咗講佢添。有冇嘢講漏㗎？係啦，好嗱，咁跟住另外咧，橙盒我今次就唔係好特別介紹住俾大家先，因為呢個我覺得真係入冬先係啦，入冬會啱用，或者真係皮膚好乾成熟嘅女士咧就啱用。不過而家我仲有一個有啲就快過期嘅，個期係幾時到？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下？咁所以咧，我有 promotion 可以清埋佢。如果未用過嘅朋友仔咧，就可以用呢個咁平嘅價錢去買嚟試下啦。呢個係我自己好中意嘅，佢咧個 step 咧會比藍盒複雜少少，因為佢首先會有4個 step。第一個 step 咧就係搽咗一個 peeling 去角質先，係啦。而家咧我呢個係買1送1嘅，1288蚊，平時係只係1盒嘅價錢，因為佢個期係幾時到啊？可唔可以睇翻？咁呢個而咧係呢個洗面粉 L9 係啦，跟住。首先做完 peeling 咧，跟住會有2支精華，第一倒入第2支精華，跟住再倒入第3支精華，跟住第4就係再生霜，敷完再做呢個倒模嘅效果係26年嘅12月，係啦，去到12月啫。所以如果未試過買嚟試下，我覺得值得一試嘅。皮好乾啊，皺紋比較多啊，呢個係一個抗衰老嘅療程，會啱用啲。後生女未必啱用，可能對你嚟講真係比較潤咗少少，真係熟齡嘅肌膚咧會啱用啲嘅，得唔得？呢個係 L6 1288蚊，買1送1，今次都可以 join 埋落8000蚊，哇7折嗰個，即係仲有7折買1送1啊！即係係咪想立晒佢自己狂碌？啦，即係12887折咯。仲有2盒喎，有901蚊有2盒咯，即係400幾蚊1盒咯，哇超抵嘅真係！但係你哋收到貨要快啲用晒。係啦，12月到期嘅。係啦，跟住咧就係呢一支修復噴霧啦。嗱，呢支修復噴霧咧，啱啱同老闆傾咗，而家暫時得翻就快到期嘅貨。咁新嘅期佢未知幾時有，未有 schedule 佢出。所以買住就嚟到期呢支噴霧先，呢支咧又係敏感救星，你塊面喺紅晒一粒粒啊，需要 cool down 補濕咧，呢一支係好正嘅。咁今日咧只需要88蚊，從來未試過。咁你呢個優惠都用埋啦？可以，哇！只限今日呢個直播，因為我嚟到英國，對唔住。英國過翻到嚟韓國咧，我一定要俾個咁正嘅優惠你哋。第一嗱，但係得翻好似得翻100支都唔夠嘅，你哋自己搶啦。呢個係好好用，個期係去到26年嘅9月。我呢26年9月好好用嘅。 60，你有冇用過㗎？有啊。好，呢支好正。我姑仔係好變態，佢話咧佢愛嚟噴咗條頸。佢話堅喎，呢支嘢好笑咯，成日話呢支嘢真係堅喎。我點解你係噴頸咁特別嘅？你話你抗敏感啊嘛，我條頸好敏感，我咪噴頸咯，咁咪笑鬼死我。佢話哇真係即時舒緩啊，因為我姑仔又係啲皮膚好敏感一笪笪咁樣咧，跟住佢就好中意呢一支嘢。計埋落去
3天優惠，你哋自己 Oh my 鬥 god，快記記得得好少好少。 100支。嗱 Shopee 從來未試過有呢個價錢出現嘅，請老闆知道咧殺咗我。 D1+1 88蚊一我都可以噴支，亦都可以有今次嘅優惠加埋落去，你哋買埋成張單埋單就睇下幾多支啦。L16洗面好似簡單啲係咪？泡泡洗面奶佢講緊。哦，哦，咁我但係覺得你如果細路仔，我真係建議用粉咯，係啦，係嗰個洗面粉咯，啱小朋友一啲啊。但係當然你話小朋友佢都可以放咗喺用嘅寫字樓，兩樣你都可以買嚟俾佢試下咯。寫字樓都啱。其實長期放喺手袋啊，因為譬如而家啲天氣咁熱咧，香港都熱啦，你哋得閒就要噴下，因為你哋啲汗咧會流失水分啊，你哋都要去噴翻保濕水分，同埋曬咧你會容易敏感乾起粒粒。咁呢個全部呢支噴霧咧都係幫助到你嘅，得唔得？好，跟住另外我哋會有遊戲咧，我哋都送5支出去嘅呢支噴霧。好，咁我哋係我哋每個台有5支，玩咩遊戲啊？我哋玩咩遊戲啊？分享啦，幫我哋公開分享先啦。公開分享，我哋又有第2樣嘢送喎。洗面奶幾多 ml？好似係500係啦，500 ml。男仔佢好怕複雜哦，咁你俾佢試下個洗面奶咯。泵肚都唔係好複雜嘅啫喎，其實。好好玩係嘅。咯。嗱嗱玩咩遊戲啊？嗱嗱，好。 1至100，哦，手袋1支，寫字樓1支，醒啊！ 1至100估數字。係啦，好，我哋1至100估數字，我哋咧每台會玩送5支噴霧出去。哇！咁但係咧，暫時新嘅期未知啊，未有 schedule 住。Thank you，多謝分享，公開分享。係啦，幫我哋公開分享，然後可以開始玩啦。係啦，玩完呢個遊戲，我哋再送分享獎喎，我哋送啲 La Chombi 嘅產品出去。所以你哋快啲送分享先，而家狂分享，留言話俾我哋聽分享咗先，係啦，得唔得？Hi，可以開始玩啦。 Hi Annie，Hello Wendy，Wingbo。鬥快打1至100估一個數字。1至100。好忙啊。 88蚊真係太平仲要計埋啦！個折落去喎。最計埋個折就係62蚊咯，勁平。你睇我媽，去咗去咗水上樂園玩。好開心喎！如果唔係我哋邊有得走出去直播？所以陣間佢翻嚟開始，我唔可以再去，我哋就唔做嘢啦唔做嘢啦，要。因為我話咗要陪佢哋兩老長老同阿女去玩咧，阿女嘅個 schedule 滿㗎，我大女又要去咩做嗰啲 colour text 啦，跟住佢又想再過嚟深造下化妝啦，跟住又話要阿媽我想整頭咧，又要整指甲啦，又要整眼睫毛，仲有啲咩啊？滿晒我個女大女。色彩鑑定啊！佢想做嗰個色彩鑑定，好多嘢玩。色彩鑑定係咩嚟？而家好興嘅，其實韓國咧去做一啲 colour text 咧，你會覺得原來咩嘅顏色係最襯你嘅？可能你原來唔係適合襯粉紅色衫嘅，哦，你係要着綠色嘅衫嘅。原來你一路都着錯衫，跟住仲要有埋個妝啦。好似有啲印象。係啦，你要點樣去咩妝容啊？阿女而家就想去做呢啲嘢。有冇帶埋你去啊？咁帶埋你去梗係叫埋我去啦！我翻嚟佢實捉埋我一齊去嘅，就係咁啦。加油！好，跟住咧，我哋分享獎，不如都送送 X cream 啦，好唔好？好啊 X cream 啦，分享最多分享幾多位啊？分享首先我哋而家分享有幾多個？我睇睇先。睇下先幾多個分享先？咪咯，得幾十個我哋就唔送啦。我哋不嬲最少300個分享先嘅。
300個分享。得咯，幾十個唔得啦，呢個門檻唔達標。唔達標，即刻收分。哦，我哋得29個分享。哇，唔得啊！快啲分享下先，喪分享先，唔該你哋。不過嗱，呢個分享唔係即時公佈，因為我知而家香港嘅朋友仔係翻緊工嘅，所以我哋都俾翻3日時間。得翻43，唔合格。我哋得40幾個分享。係。喂，我接受唔到喎！你哋平時唔係咁樣嘅喎，平時你哋下下都7、8嘅咯唔合格。咁既然係咁，就 skip 咗佢。嗱唔係，我哋有3日時間，因為截單前我哋可以公佈呢個分享獎嘅。第一嗱最少我哋送3份禮物啦，好唔好啊？好。最少嗰個第3名嘅分享咧，我哋送 X Cream。第2名嘅咧，我哋送泡泡水。哇！咁第1名送咩啊？梗係送套盒啦。哇！但係嗱，聽住先，留言已分享一定要跟足我哋嘅規矩，留言已分享同埋真係公開分享。跟住要 over 300次以上先嘅。好，得唔得？小助手 mark 低晒呢啲規矩，跟住我哋再出 post 話俾大家知，因為可能冇直播就睇唔到啦。係啦，因為你都冇直播啦。唔係，我意思係即係一冇睇直播啲客人就唔知我哋玩緊呢樣嘢。收工，我哋一齊去玩。我都想去玩咯。今晚仲有多場直播啊！真係㗎？係啊，今晚賣今晚Match 機啊！今晚去，尤其是而家咁腫咧，今晚去試下佢部嘢堅唔堅先。咁你話埋俾我聽，我買埋翻英國喎。好啊。堅唔堅先？嗱，咁啊，娜姐幫我 mark 翻低啦，我而家加碼啦，嚟咁遠水路翻到嚟韓國，第1名分享獎送呢個套盒，第2名送呢個泡泡水，第3名送呢個 X Cream， 全部送貨裝。冇 sample 㗎啦，裝邊。好 Wendy Yuen、林新霞同埋 Annie 中獎得獎者，係有數字係冇。係啦，送係冇冇。我哋呢邊邊個中啊？睇下先，要小助手睇翻啲先可以寫出嚟。咁記住參加呢個遊戲規則，首先係留言已分享同埋真係公開分享啦，跟住仲要係分最多嗰3位。得唔得？最少要有300次分享，我哋先可以有呢個活動。知道得唔得？收到。咁就多謝你哋啦，我咧就冇直播啦，多謝你哋，因為我真係過嚟玩，咁但係都加插咗2場直播啦，好攰啊！因為我琴日真係攰到想死啊，落機冇瞓過，泰國翻嚟直接翻屋企換個衫沖個涼，跟住又起飛嚟嚟韓國，跟住又冇得唞咯喎。check in 時間啦，跟住即係兩老又話肚餓啦，快啲落嚟食嘢啊！跟住就夠行一陣咧，又夠鐘過嚟直播啦。跟住播完夜晚又要12點啊，又食燒肉，跟住瞓到好彩今日係瞓到成10點先起身，都 OK 唞得夠嘅。如果你唔開門，我唔知道，原來我自己瞓到咁晏。係好攰，因為太攰啦。呢幾日係玩盡咗。佢哋喺度問嗰件衫嘅。我呢件衫，我諗要稍後出 post 俾你哋嘅，因為我係新買咧，我未交過，我未交過曲俾我啲同事。有黑色、白色2隻色嘅，我同阿丁2隻色，係咪好靚啊？好靚啊！我嚟之前咧已經係，因為我不嬲都有批發啲微信嘅，咁我好耐冇揀過衫，我終於揀衫過嚟着，因為我嗰邊即係坦白講，我住英國咧寄到過嚟都真係貴啊嘛。唔係啊，係蚊多份啊，寄咗過去，跟住就冇貨㗎啦。難得我過嚟就梗係自己買下衫，咁又可以 share 俾你哋咯。咁但係我買咗嘅衫可能真係淨係影下相、拍下片，分享俾你哋啦。咁我未必真係做唔到直播，因為都要陪屋企人。OK。咁就總之我嚟緊買，我今晚咧會去 shopping 買衫嘅。咁我買咗啲咩咧，我就會 share 去 Facebook 或者去翻你哋韓國嗰邊嘅群組啦。咁你哋有興趣咧，直接喺我哋嘅 website 嗰度訂，咁就得㗎啦。係啦。丁丁冇介紹，因為係我揀㗎嘛，梗係佢冇介紹啦。我買嘅。我要買白色，好靚啊呢件。 Hello Mimi，Hi。
咦 Mimi 入咗嚟啊？係喎，我揀嘅衫馬丁係唔知嘛，佢都唔知，我落單佢都唔知。係，我就係幫手收貨嘅。落完單，跟住 agent 幫我收貨送翻去俾佢啫嘛，所以佢都唔知我買咗啲咩。我已經一批咁訂咗 lock 翻嚟㗎啦。咁啊，呢幾日就會着，跟住可以 share 俾你哋。就係咁啦，thank you。我去 shopping 啦，拜拜咁多位。等我翻英國係嘛？我陳總翻咗英國㗎啦，佢已經做緊嘢啦。係，我老公一落，你知唔知我撳老公響個撳個留言，一落我做嘢先。已經係去 Outlet 幫你哋攞貨啦。係啊係啊係啊！好癲啊佢，我都覺得我老公而家進入咗佢同你我都係好嘅模式，勁啊！我老公已經進入咗我嘅模式咧，好似唔識停咁樣啊！好犀利啊！有追女王好開心多謝你哋，多謝晒。 ，Ivy B B 靚咗，係咪真㗎？好好多謝精神啊！你今日個樣好靚瞓啊！翻夠啦。好啦，我繼續去 shopping 拜啦，拜記得睇重播啦，大家。咦，撳唔到嘅，識唔到嘅，我有陣時都食唔到。係咪你個 mon 呢個位裂咗啊？